話說我想食嗰間咧，咁就今日冇開門，咁所以行到附近咧就見到個方便嘅餐廳，我哋試下咩叫做個冷麵，試下味道先。個麵真係好爽，其實冷麵真係幾好食，可以話偏鹹少少咯。但係咧，因為我呢個冷麵嘅同埋呢個冷麵有少少酸性咧，試下個餃子嘅味道先。佢好嫩同埋味道啱啱好，個皮又薄，所以都幾好食。今次帶大家睇下我住嘅 Airbnb 究竟係點嘅樣。今次首選咗揀嘅係喺孔陵，即係平時大家聽到叫做孔令一隻雞嘅孔陵發源地。個地鐵站一出，轉左手邊便利店上去就見到，一上到嚟真係幾靚。不過佢個唔好處就係要行樓梯，都係只不過行一層樓梯嘅啫。有睇過我之前影片都知道呢度係我有之前拍過嘅橋村北房毛筆字門口，手動拉咗個毛筆之後呢，就入到嚟呢個地方。咁呢個地方已經俾呢一個感覺就好似去咗古代韓國。咁買嘢食之前呢，店員就俾咗啲前菜，記住呢個爆谷係要 refill， 係要再俾錢嘅。就嚟到呢度，咁我哋嗌咗一 set 嘅啤酒啦。咁你會見到畫面上呢，啤酒呢係由淡至濃。另外呢個薯條都幾好食，薯條除咗茄汁之外呢，佢都會帶有芝士粉俾你。薯條配茄汁就一定係必定嘅定律嚟㗎啦。咁但係呢，加埋呢個芝士粉去點呢？其實都唔差過。呢個芝士粉同個薯條甚至薯片嘅味道呢係夾到嘅。木魚湯烏冬，魚湯嘅味道好濃啦，烏冬好彈牙，好爽口嘅嘢配搭呢，就正正常常，冇太特別搶眼嘅味道。嚟到今晚嘅主角入嚟呢度要食嘅嘢就係炸雞。炸雞呢，佢會有4款俾我哋去做嘅，會有3個醬汁俾你點。3個醬汁裏邊呢，佢會扮演一個寫書法嘅模式啦。點咗啲物之後呢，你就掃落隻雞度。咁雞件裏邊呢，就會有不同嘅醬汁，玩味啦叫做。嚟到最後一日，朝頭早冇咩特別景點要跑，咁所以就嚟到近年熱捧嘅望遠市場。望遠市場做咗功課啦，咁都好多人都推介，首先一定要嚟呢個刀削麵店。咁你要見到呢，刀削麵之外呢，其實佢會有其他嘅手燕呢，就係佢哋頭先個 staff 用手去搣不同形狀嘅出嚟個效果。咁我叫咗手燕之外呢，亦都叫做炸醬麵，因為今次個旅程裏邊呢，我都未食過炸醬麵。韓國嘅炸醬麵呢係相當之好食，
尤其是飲完酒之後食一碗炸醬麵呢，嗰個感覺就好滿足，亦都好暖粒粒。佢呢度嘅炸醬麵呢，其實俾我感覺呢，都麵質上都相當之彈牙。炸醬麵嘅炸醬呢個味道呢，唔會話太過鹹，而佢個炸醬呢係偏甜少少嘅。因為韓國嘅炸醬麵同中國嘅炸醬麵係有少少分別，韓國就會偏甜少少個味道，咁食起上嚟呢，就亦都容易啲接受嘅。先影到佢啲職員喺度搣嘅不同形狀嘅燕餃啦，咁呢個燕餃亦都係冇餡嘅，純粹一個麵皮，效果都煙煙韌韌啦，絕對係唔錯嘅。韓國嘅湯底亦都相當之清嘅，都係好有心機做。至於湯麵類嘅產品呢，係真係幾好食。頭先呢，遇着機場快線呢，佢都塞車，咁想早要遲咗半個鐘。好彩我預鬆咗時間，因為入嚟呢就想食嘢。咁第一站就去咗好出名嘅糖餅雪糕先。就係喺個12登機口啦，呢度。唔容易揾到位坐，即刻試下先。好熱，糖餅雪糕。佢又唔係好似薄，嗰個糖漿嘅味道咧係啱啱好，再加埋雪糕咧，完全係夾到爆。佢本身有呢個紅豆糖餅嘅，但係我叫咗呢個雪糕加。佢呢個攤位嘅對面咧，鋪頭對面咧就係賣雪糕嘅，都係另一間。雪糕咧係挺身啲嘅，咁所以咧冇咁快溶。唔同香港有啲雪糕咧，佢哋好快就已經溶咗，跟住食呢個熱狗。其實以往我都會食嘅，但係我今日係去到機場而家先食。當然冇出邊嗰啲咁好啦，因為佢係凍嘅。跟住15閘口隔離就係紫菜包飯，我唔買一啲熟食。佢8點幾已經賣晒啲飯券啦。由於嗰個飯卷冇晒啊，咁所以嗌咗個拉麵同埋隔離搞掂啦，食咗先。我唔知食拉麵公仔麵應該就冇乜特別嘅 reject 或者唔好嘅 feeling。嗰個芝士咧，佢未做到好煙煙韌韌，咁可能佢處理時間未夠啦，咁就未必係做到嗰個效果。因為其實呢度最尾咧，佢都係用微波爐幫你叮。